而家仲有冇任何一個國家當美國仲係大佬呢？去將自己最後嘅信用都唔愛咗喎！而家直頭同你搞陰招啊！當年美國打伊拉克推翻沙達姆嘅時候呢，佢只係用咗7年，但係都要用3萬億喎。但係而家佢唔敢直接衝突，佢連代理人都懶得揾啊，連嗰個番梘粉擠落個罐佢都懶得做啊！家下直頭用捉委內瑞拉嘅總統，而且仲係有史以嚟軍事行動入邊呢係最賺錢嘅策略喎。所以連美國國防部都講啊，佢哋用嘅係極低成本拎到財富同資源嘅爭呢個閃東啊！ We spent decades and decades and purchased in blood and got nothing economically in return. And President Trump flips the script. He says through strategic action, we can ensure that we have access to additional wealth and resources, enabling a country to unleash that without having to spend American blood. 個人係感覺好似同綁架打搶冇咩差別嘅啫喎。如果全世界都咁樣，咪唔使做任何貿易咯。最好笑係咩嘢啊？尋晚動橫同點名咗6個國家啊，嚇到啲元首同資本啊，走都唔切啦。智利嘅總統直頭講一句：今日係委內瑞拉，聽日咧就係任何一個國家。Venezuela, mañana podría ser cualquier otro。我就喺嗰度諗啦，究竟老美係窮到瘋咗啊，定係動橫已經捉人捉上癮咗咧？所以之前中國嘅企業總投資超過700億喺委內瑞拉，咁啊被拎走咗啦。所以而家嘅資本就好似喺個熱鑊頭嗰度，都唔知要走去邊度。當啲資本知道佢投資咩都唔安全嘅時候咧，嗰啲鐳咧就會走翻去一個地方啦，就係人民幣。所以咧喺不確定嘅情況之下，美元同美債嗰個信用已經徹底崩潰咗啦。